嘢嘅朋友，好似本師哥咁，經常有口氣嘅口好臭嗰啲朋友係要食嘅，因為養肝如養命啊，各位。有嘅你話俾我知，隻眼有黃絲嘅，有好多血絲嘅，有嘅話俾我知。同埋咧，條脷好黃嘅，壓開佢，條脷好黃嘅，話俾我知。仲有啲人咧屙啲屎咧，好似羊咩屎咁嘅，話俾我知。有嘅話俾你知，屙啲尿好黃琴琴嘅，話俾我知。同埋咧，你有大某三、小某三嘅癸某帶嘅，話俾我知。反正你嗌嘢嘅，你飲咗燒酒嘅，你話俾我知。我今日咧，我今日點解咧？我要講啲乜嘢咧？我想推一款產品嚇，推一款咩產品咧？我連阿華哥上嚟，我連阿天華上嚟，我開個視頻，因為我呢一款產品咧，佢今日喺我直播間特價，佢清咗就冇噶啦。佢平時咧係阿梁仔你上咗佢先。平時係乜嘢？我有上嘢，你講唔怕？喺香港買，佢平時係199蚊9港紙，係3蚊，得一樽嘅咋，得一樽喺香港。唔係3蚊咩打特價？喺香港199蚊港紙一樽啊，師傅。你俾人嚟睇睇，打開你個視頭。OK，我打開先啊，俾你望望呢個。嗱，你打開設置你話主卡添啊嚇。好啊，你嚟切嘅喎，師傅。嗱，你哋睇睇啦，呢個乾膠囊咧，因為佢要清貨嚇，佢要清貨清庫存，你哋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呢個係英國原裝進口嘅一個乾膠囊。呢個係英國原裝進口嘅。如果你晚上瞓覺瞓得好夜嘅，你一定要試下。點解要你試？因為佢嗰個乾膠囊嚇，你哋自己睇睇啦。佢喺香某港咧都有嗰個S 2 動199嘅，你睇唔睇到？199蚊一盎嚇，一盎。咁今日俾到大家幾盎㗎？今日真係隻閪仔嚟嘅，真係住閪，正住閪嚟嘅，住閪。3蚊啊嘛。嗱咁樣好唔好？咁佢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因為佢清貨，剩翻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剩翻68份啊，剩翻68份。如果你有呢啲咁樣嘅狀況嘅，因為佢入邊有乜嘢，你華哥你噏出嚟。裏邊係有嗰個薑黃嘅，裏邊有肌醇。薑黃你大家都知道薑黃有乜嘢好噶啦？平時有啲咩炎症嘅，你食鳩齊佢，日常補某樣嘅食鳩齊佢。講啊！有奶計草啊，因為奶計草咧係。奶計草咧，佢有乜嘢好咧？對我哋嘅肝咧，佢有護嘅作用噶啦，你一睇就知噶啦。冇錯，佢裏邊仲有葛根肌醇同埋奶。葛根咧，個個都識噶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咁啊平時口乾口苦口臭嘅，個個都知道噶啦，係咪？好似阿梁仔咁屙尿黃撳撳嘅，經常有好似本師哥咁，經常有口氣嘅口好臭嗰啲朋友係要食嘅，因為養肝如養命啊，各位。肝係個個人都知啦。嗱，我哋唔好講問題咁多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咧就剩翻60-70份。咁60-70份咧，我幫佢清完咧，如果有剩嘅你就扭去天華嗰度，冇嘅就算鳩撚柒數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就推廣俾直播間嘅人知嘅啫，清鳩柒咗就點樣噶啦，199蚊3盎係咪？今日你嚟到阿小圓直播間4盎5盎，再加多1盎，食到你點樣啊？食到你健健康康嘅，食到你健健康康嘅。4盎5盎咩？再加2盎邊係6瓶嘅，到手6瓶一平時。6瓶啊！6盎啊！199蚊6樽啊！剩翻3盎㗎。6盎啊！唔係㗎，今日俾到福利，平時係3盎嚟嘅，我都係3盎，咩6盎嘅啫？但係今日係俾到師費6盎。俾我啊嘛，我鳩屎啊嘛，我鳩芝麻碌啊嘛。鳩屎最高俾我1盎，你有鳩屎啦！我都亂講咗咁都唔俾人，我屌你攞屎批啊！冇，佢呢個咧係嗰個，因為佢一樽裏邊係有60粒嘅，呢個好難得遇到一批咁高嘅貨嘅。一日食幾粒？一日食2粒嘅，佢一樽裏邊有60粒，一樽係1個月㗎啦，199蚊有食6個月㗎啦。你哋自己試下，好過你飲九乾草。如果平時唔得閒煲雞骨草嘅，你食佢，食鳩撚齊佢，一日食2粒；飲燒酒嘅食佢，好冇？飲燒酒過後嘅，夜嘅食鳩齊佢2粒，連續食佢幾個月，好冇？嚟準備。